各位好，我係鄭耀輝，希望你哋喜歡我呢本書畫集。多謝各位。各位好，今日我想介紹下另一張嘅畫作。呢張畫好簡單，只有一棵松樹，可以話係好大好高，生到上去天空咁高。古木叢生，天比高啊！哇，比個天仲要高。一個老人喺呢度打緊太極拳，好簡單。另外呢，呢一個紅色嘅地方呢，我就用咗攞嚟做一個懸崖。點解會睇到懸崖呢？一來佢嘅筆法呢就係用懸崖畫嘅筆法；二呢，你睇到啲雲呢就喺呢度飄渺緊。咁你見到呢度好高，非常之高啦咁樣。另外一個設計就係我哋要寫幾個字喺度啦。咁呢度我寫咗詩書語畫稱三絕，太極拳法獨一流。而個印章呢，我哋就用氣定神閒。另外一個印章就寫住靜觀，靜觀即係靜觀其變，唔好太心急做人樣樣嘢。喺呢個下邊呢，我就寫咗個仁字，仁係好重要。人係即係話仁慈咁解啊！咁做人應該係仁慈啦，唔應該係咁呢個惡啊，或者係成日去鬧人或者之類啦咁樣。咁就另外一個印章咧，我就寫咗鄭子仲有呢個篆書嚟用。咁呢個配搭就係咁樣啦。希望各位喜歡今日，多謝各位。